好啦嚇，今朝咧就同其中一個同學大家傾下偈嗰陣時候就講到練太極咧其實係幾唔容易記喎嚇，咁但係我問自己究竟點解我好似記得晒咁樣嘅咧嚇？咁當然啦嚇，師傅以前講過一句説話嘅，佢就話練拳千百次，身法變自然。咁好啦，咁而家我算係身法變自然啦嚇，因為我都練咗好耐啦喎。咁但係如果你問我，究竟我個腦裏邊或者我係喺度做緊乜嘢嘅咧嚇？即係究竟點解我會做？你問我，咁我就原來發現咧，其實係得主要係幾個重點嘅啫。我係追求嗰幾個重點嘅。今朝咧就因為我唔記得撳個錄影掣，我冇錄低。咁其實我就講緊安舒嘅。咁安舒其實咧如果你睇嗰個指引咧，有幾樣嘢同安舒有關啦。頭先我有提過，譬如話中正沉肩聚爪呢啲咧都同安舒有關㗎噃。咁其實安舒咧就將嗰個唞訣嘅有幾個其他嘅點咧，就可以將佢組合成變成一個字叫做安舒。所以咧安舒唔係一個你要做我叫你安舒，咁你做到出嚟，唔係一個動作舉起隻手就叫安舒，唔係㗎喎。其實佢係一 set 嘢一齊做，令到達到一個終極效果，就係令到你咧你個內臟裏邊咧係一種舒泰嘅狀態，呢種就叫安舒啦。咁樣咧，咁同今日經文都有啲關所以我先講兩句嘅啫呢度好啦，咁咧今日嘅經文咧就亦都係啦，登山寶訓係啦。咁開始主耶穌就講一啲更深層嘅嘢，就好似頭先我講嗰個中正安舒個安舒差唔多咁嘅意思咁即係從另外一個角度去睇聖經咧，更加有味道咁呢段咧就好多人都聽過嘅咁我諗對大家都有啲助益，咁我攞嚟講咯喎好啦，咁咧就係馬太福音第6章19節到21節。咁佢話：不要為自己積聚財寶在地上，地上有蟲子咬，能收壞；也有賊掘個窿嚟偷。係啦，只要積聚財寶在天上，天上沒有蟲子咬，不能受壞，也沒有賊掘窿來偷。因為你的財寶在哪裏，你的心也在哪裏。嗱，咁咧其實聽上嚟都唔係太難明嘅咁咧就有幾個重點啦。咁其實就佢話唔好為自己積聚財寶在地上。咁其實咧即係一路我都講過噶啦我哋人生嘅財富其實唔係俾我哋自己享用噶嘛，係啦。咁其實就係為他人嘅喎咁當然啦，咁第一受益者梗係喺我嚟講，梗係我老婆、我嘅屋企人先啦，係咪到遲啲就係我啲子孫咯喎，係啦。咁如果即係尤其是美國啦，呢個比較富裕嘅地方咧咁你有多餘錢嘅都可以我嚟捐俾人幫下其他即係冇咁有即係咁 lucky 嘅人即係唔好咁幸運嘅人都可以得到助益咧。尤其是呢個 pandemic， 其實有好多人都需要幫助噶嘛咁咧，但係咧佢用個地上同天上嘅財寶嘅咁地上財寶係咩咧？咁其實佢基本上講咧就係一啲短暫可以話即係我哋中國人話即係地上嘅財寶就等於過眼雲煙嘅啫咁天上嘅財寶就係咩咧？咁其實喺呢一度咧就講到就話冇蟲子咬嘅喎，即係唔會貶值，即係你知啦美金就一路貶值啦咁唔能受壞，即係話唔會爛嘅喎即係咧而家我哋啲紙幣分分鐘唔覺意掉咗落洗衣機，洗完之後都好似唔爛得，不過咧有機會你都係可以洗得爛去嘅另外一樣咧就話冇賊嚟掘個窿嚟偷嘅，即係話咧偷唔到嘅咁其實天上個財寶即係主耶穌講嘅咧就係永恆價值
嗰樣嘢咧，你係偷唔到嘅，係啦。咁所以咧，主耶穌提醒我哋喎，叫我哋，你唔好睇著眼前嗰啲利益反而你係要睇長遠少少，係啦。咁即係如果比較簡單啲嚟講就係咩咧？咁我打個簡單嘅比喻啦，即係譬如話你發咗筆橫財，係啦，咁可能好多錢啦嚇，咁橫財講明係橫財啦，即係你唔會話咁容易有第二筆橫財噶嘛，係咪咁所以咧，橫財你就係一次過嘅啫。咁你唔可以睇住嗰啲橫財而去花時間喺嗰啲身上啊嘛。咁你應該花時間喺邊啲地方咧？就係雖然嗰啲唔係橫財，但係咧都係一種財富啊。譬如話你做即係賣屋嘅當係咁因為我知道當中有人賣屋啊。咁你就學識點樣幫人賣房產嚟賺取你個報酬。如果你嗰個技巧或者係你做事方式係一個好嘅方式，你生意越嚟越多，係啦，咁樣嗱嗰個就反而係一個 asset， 一個財富嚟嘅喎。而嗰樣嘢咧就接近就唔係話完全啦就好似主耶穌講噶啦，積聚財寶在天上嘅意思就係話，嗰樣嘢又唔會貶值，因為嗰樣嘢你有個商譽人哋亦都識得你知道你做嘢係點樣嘅咁就嗰樣嘢就唔會貶值嘅喎因為永恆喺人哋嘅心中噶嘛，亦都唔會爛嘅咁當然啦，你一定要保住你嘅生招牌即係牙齒當金使，人哋信得你過嘅一定揾你噶嘛，係咪？另外亦都偷唔到嘅喎，你冇得偷咗你嗰個你個商譽噶嘛。咁所以咧呢一種係比較永恆啲嘅主耶穌同我哋講，喂，你唔好睇住嗰啲橫財，譬如話你其中有一單生意如果我行差，即係或者唔用我平時仲開嘅方法即係用少少方法幫你賺咗一筆大錢，喂，嗰啲一次過啫咁主耶穌同你講，喂，唔好咁笨唔好睇住嗰一次過嗰啲都係做翻好本分咁如果你能夠用翻你自己嗰個原本嘅手裏面嘅自己擁有嘅才幹反而嗰個緊要啲咁當然啦，我唔係話即係如果有筆錢喺度，你即係你係舉手之勞，又啱啱咁巧就係得你有，咁我都唔係話你唔應該去攞，唔係應該去賺，但係就唔好因為佢話叫你唔好因為嗰樣嘢淨係睇住，因為重點係最尾嗰句説話，佢就話你個財寶在哪裏，你個心也在哪裏，即係意思即係咩咧？如果你嗰個 focus 係主要係做生意嘅做好你個商譽，呢個係你嘅第一優先就唔好揾咗嗰啲短線嗰啲做第一優先咁就算嗰啲短線到你面前，咁你梗係攞埋啦。咁但係就唔好即係本末倒置就你個 focus 就係嗰啲短線嗰啲就唔係長線即係其實即係上帝叫你做長線投資，就唔好做短線投資咁喺應用頭先都用呢個例子嚟應用。另外一個咧就更加好啲嘅咧，就係你諗翻喺屋企咁啦即係我哋教細路咁樣咁即係個細路時走嚟問你攞嘢咁樣要呢樣要嗰樣咁樣，我自己咧就唔會直接俾佢嘅我就會教佢點樣去揾到佢要嘅嘢嘅，我就唔會直接俾佢嘅即係做父母嘅好容易一嘢咁咪可以拎俾佢啦。咁但係我哋唔做呢樣嘢嘅喎點解咧？Teach them how to fish instead of giving them fish， 即係你唔好俾條魚佢你反而重點就係教佢點樣去釣魚咁樣仲值錢咁所以咧呢句説話可以係咁樣用嘅噃。好啦，咁再到喺我哋嘅人生裏邊啦，有邊一樣嘢咧？其實我哋最值錢嘅啦嗱，頭先我講啦我哋練太極就係原來安舒係我哋嘅追求係啦。
咁啊，其實安舒都可以話高一層次嘅概念啦。其他譬如中正啊、尋堅聚爪啊，嗰啲都係只係實現嘅一部分，但係嗰個只係唔安舒嘅一小部分嚇。我哋追求個安舒係直頭係裏邊係清㗎，即係冇負擔嘅。哇！咁你就命長好多啦嘛。咁另外一種更重要嘅追求啊，即係除咗呢個太極嘅追求咧，其實另外一種咧，值得我哋投資嘅咧，就係早啲同上帝建立呢個永恆嘅關係啊。因為咧呢個關係係直到永遠嘅喎，從今生直到永生啊。咁所以，咦，原來有一樣嘢，我今日 invest 落去投資落去嘅話，佢係唔會甩嘅喎，直到永遠喎，就算過咗今生都好，直到永生喎。咁所以，哇，嗰啲嘢就應該值得投資啦嘛，係咪？咁所以咧，而且嗰個投資個回報咧，唔係到你完咗今生先至見到嘅回報啊！咁嗰啲咧即係另外一種講法，呢種投資係今生都已經見得到噶嘞噃，即係話咧佢每個月都可以收息噶，即係唔係嗰啲咧你要賣咗間屋先至可以收到息咁所以呢種投資係值得咯咁所以咧呢個登山寶訓咧後邊就會慢慢開始講到啲另外一種咁嘅投資究竟點樣喺呢個今生裏邊已經享受到永生嘅樂趣咧咁希望今日呢篇道咧就等大家有個啟發啦咁唔好聚焦喺我哋眼前嘅一小部分利益，我哋應該咧就放眼長少少長線投資反而嗰啲仲緊要雖然有一筆橫財，但係橫財唔係時時都有噶嘛，反而我哋嘅聚焦應該係建立起我哋自己嘅永恆嘅人生有個永恆嘅觀念咁樣咧就活得唔淨止安舒直頭係我哋叫平安啦咁遲啲再講咩為之平安。好，下次再見，拜拜。